年前點解會接觸咧？係啦，佢就係因為塊面搞成咁啦，搞成咁啦，同埋隻手又係有濕疹啦少少啦，跟住同埋1年前咧，佢啱啱升中學咧，個精神好緊張啊，成日咧想追功課啊，又多功課又多考試，跟住又擔心朋友又呢樣嗰樣，咁咧瞓唔到喎，成日失眠冇錯啦，有時真係可以通頂，即係瞓唔着咁樣，咁所以好多問題困擾佢啦。係啊，跟住又有去唔到便便啦呢段時間，咁爸爸就話：哎呀，與其咁樣，不如試下明日葉啦。咁就開始咗食啦。佢都幾努力咁食㗎呢段時間。幾忠誠咁食。我知道嘅咧就係可以搞濕疹呢個功效嘅咁樣。咁當其時咧，佢塊面咧即係啦咁靚女，但係塊面咁樣咧就弊啦咁樣。而家就解決咗啦個問題，就已經可以診少少啦，一係就。跟住到手啦嗰陣時，就出現咗一個叫做汗腺嘅物體啦。你喺邊個位啊？呢個位咯。係啦，當其時就喺呢個位啦。咁我哋就好緊張啦咁樣。但係咧喺個緊張之餘咧，我哋又有意外嘅發現啦。就係咩咧？我哋嗰陣時咧就攞咗明日葉嘅粉末咧，就溝咗我哋嘅明日葉細胞水，呢兩樣嘢加埋，就敷咗上去佢隻手啦。當其時咧，佢隻手係紅腫嘅，係啦，咁咧就敷咗上去，加埋啲 cream 係呢一個大概係咁樣嘅狀態嚟嘅，係啦，咁就發現咧10分鐘之後咧，原來係真係可以即刻鎮靜到佢個紅腫咧，就即刻消紅，即係佢就消炎啊！我哋當一個 extra 嘅 bonus 啦，今日送俾咧一啲皮膚唔好。成日發炎，無論你係汗腺啊，無論你係濕疹啊，以下呢個組合咧都可以用嘅。我哋就由家姐去教咧點樣調配一個明日葉粉末嘅 cream 去幫助你嘅皮膚咧消炎，係啦，即係由好恐怖嘅凹凸，係啦，一類類咁樣嘅突細胞變成一個平滑嘅肌膚啦。咁啊好，咁就靠你啦。我哋要嘅嘢咧就係明日葉細胞水啦，一個明日葉粉啦，跟住要一支普通嘅 cream 同埋棉花棒加啲 cream。嗱，少少就得嘅。好啦，嗱 cream 咧就我哋就冇出嘅。咁呢隻牌子咧就係我哋喺出邊揾到咧就係冇 chemical 成分嘅，佢純天然嘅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皮膚唔好，你哋就用啲純天然嘅嘢啦。咁你擺啲 cream 啦，明日葉細胞水，支1-2滴，1、2，咁咧2滴就得㗎啦。嗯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擺明日葉粉，冇爆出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擺。大概遮住到個面，再加多少少就得㗎啦。煮嘢食咁。跟住就攞棉花棒 mix。如果咧你小朋友咧塊面咧係皮膚唔好嘅話咧，就唔好做呢啲髮型，因為咧頭髮咧係好容易黐到啲細菌嘅。係喎，咁成日咧仲要噏住佢呢個位咧。咁就會變咗咧，成日就創造一個唔好嘅環境，即係令到佢係好翻唔到啦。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會整到咁樣嘅顏色啦，就係好似 cream 咁嘅狀態，但係就會變咗綠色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搽去你有皮膚敏感嘅地方，跟住之後就等佢1-2個鐘啦，跟住之後再抹翻佢咧，就會消紅同埋消炎。即係如果你你係有汗腺嘅，佢係有啲反應嘅，係啦，咁佢係會令到你鎮靜晒嘅成件事。係啦，當其時就咁啦。咁嗰陣時你每日做幾多次？每日做2-3次。每日做2-3次。但係要記住做咯，要 keep 住做咯。校鬧鐘咯。Yes。咁咪做咗幾耐好啊？記唔記得啊？1-2個月咯。咁耐咩？有啊。1-2個月啦。有的。係啦，由事發去到好翻1-2個月到咁樣。好，咁咧就記住一樣嘢，原來搽上手消炎同食落肚消炎都係要即刻食嘅。
因為明日葉係一樣抗氧化能力好高嘅嘢嚟嘅，咁抗氧化能力高咧就一定好容易氧化，就好似蘋果係一咬一啖咧就好快生鏽噶啦，咁所以咧就盡快做。我試過有客人用咗一半擺雪櫃，另外一日攞翻出嚟，已經係減慢一半嘅力量，跟住咧再擺多一日就冇晒效果噶啦，所以咧就即刻食啦，同埋即刻搽啦，咁樣。好，希望呢幾招咧都可以幫到你啦，咁樣。咁我就好想咧分享一個情緒抑鬱問題啦。咁而家好多小朋友咧都有情緒抑鬱問題噶嘛。係啦，咁你自己分享下先。其實我都未問過你呢個問題。食明日葉之前同之後，其實你情緒都好似冇乜改變嘅喎，一樣嘅啫係嘛？或者你本身都係開心啲定係點樣啊？嗱，學童情緒你知而家好嚴重㗎啦，好多人都好大壓力咯。係啊。佢哋點樣大壓力㗎？你見到啲人？佢哋係啊，佢啲同學仔研究下先。有啲自殘。自殘點樣為之自殘？點樣啊戒手。有啲咩戒手咯？係啊，我有個朋友佢真係會戒手啦，我就覺得佢就冇好需要咯。我唔知點解佢哋咁大壓力咯。即係其實我同佢做嘅嘢或者温書嗰啲嘢都差唔多啦，係咯，成績差唔多，我就冇呢啲咁大反應啦。但係可能佢哋就會好大打擊，跟住就會喺度自殘咯。跟住我就覺得佢哋好慘，唔知點解佢哋咁做咯。明白。咁你自己冇㗎嘛係咪？冇啊！我哋間學校第一日開學就有人send 咗 email 嚟，好驚啊！係咩事啊？有人跳樓咯。係，所以呢個話題咧值得關注嘅。其中一個同學仔啊。係，即係簡單講啦，家長就聽到一樣嘢，每個禮拜都有小朋友跳，即係好嚴重啦都。咁鎖好門窗係冇用嘅。呢件事就醫管局學生求助個案啊，睇下，上搜下啦升啊！簡單講啦，父母開放啲啦，我覺得競逐嗰啲遊戲就係咪都要玩嘅，玩成世啊，咁就即係希望陪住佢哋玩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咁。咁好啦，我想分享呢，就係我有一個實質客人，因為話說呢，有人同我講，我俾咗小朋友飲明日葉喎，佢呢都唔係瞓得好好喎，我可唔可以增量啊？嗰陣時呢就係我嘅指引呢，就係12歲以下就半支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小朋友呢，佢係9歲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半支，但係咧佢食半支都唔係好瞓到喎。於是我就走去問佢，我冇理由㗎，小朋友咧冇乜細胞垃圾，亦都係唔會食好多藥，係最快有效果啊！小朋友，因為真係佢哋冇細胞垃圾，佢就係純粹吸收你呢一件產品，所以就好快有效果咯。咁樣，咁我就問佢啊，點解小朋友要增量？你點解瞓唔到啊？咁樣，跟住咧。佢就回覆我啦，佢就話：好多謝你好有心咧，幫助我解決咧小朋友睡眠質素嘅問題啊！我小朋友9歲啊，讀主流學校啊，係有啲情緒問題嘅。本身咧佢係自閉症嘅小朋友，語言能力較弱啊。主食方面咧，主要食糧啊方面咧都係食肉為主，所以咧佢有便秘嘅問題。一星期咧就只有1至2次去廁所嘅啫。咁但係咧食咗明日葉之後咧，便秘問題已經改善啦。一星期咧有3至4次。咁啊對於咧睡眠嘅質素咧，佢未食明日葉之前咧，瞓落床至少1個鐘頭先能夠瞓得着。但係食咗明日葉半包，佢係跟我指引咧，半包之後咧，咁大約咧半小時左右咧。佢咧就可以瞓得着啦，但係半夜咧3點到4點左右咧就瞓醒咯喎，跟住3至4點咧就瞓唔翻啦，導致到咧佢同家人咧就冇辦法好好咁樣瞓覺啊。咁啊有見及此咧，琴晚咧就諮詢下你哋啊，就可唔可以咧晚上加多半包啊？就問我咁樣，咁我又未答得切啦，咁佢亦都等唔切啦，咁我已經試咗啦，係啊，未等待回覆我已經試咗啦，咁個效果咧就係佢唔使半小時就瞓着咗，而且咧瞓得好深層，半夜咧冇醒喎居然，直至咧早上7點咧就叫喚起床叫醒佢啦，咁瞓醒咧佢居然冇情緒喎，佢平時啊㧬佢起身翻學咧係咁扭計要繼續瞓啊咁樣，咁就順帶一提咧，佢小朋友係冇食藥嘅咁樣，咁所以咧即係證明咗明日葉咧就係好幫助到啊。其實咧情緒問題咧就冇話直接可以幫助到，但係咧如果因為腦發炎而導致嘅抑鬱症或者相關嘅情緒問題咧，明日葉係可以解決到嘅呢一方面。聽你講話咩？因為小朋友而家食好多零食啊！係啊，冇錯。點解佢哋好猛震㗎嘛？呢個講得好好啊！而家啲零食裏面咧係充滿咗好多 E 字頭嗰啲嘅細胞垃圾，係啦。咁小朋友咧而家咧其實好猖狂嘅，出邊啲嘢食咧就落好多，尤其是咧我聽我有啲大陸朋友咧，係去到35歲去到性無能嗰種食法嗰種人，佢哋係好中意食大陸嗰隻辣條嘅，咁而咧。你學校有冇賣㗎嗰隻辣條？你知我講邊隻啊？小學有，但我中學冇。好
好，咁就嗰隻辣條咧就要提防。咁而家好多小朋友咧就係食呢啲細包垃圾食到去咧，就食到個人咧發晒炎啊個腦，掹掹整整，跟住咧長期發炎咧係真係會令到佢哋情緒有問題，同埋有抑鬱嘅情況出現。可能呢啲自殘嘅情況咧，未必係佢哋自己控制到噶啦，可能真係因為發炎而導致嘅咁樣。嗱，你點樣食㗎？我會沖熱奶，跟住之後我就會加綿羊條分。呢個咧你一搣就得㗎啦。係啦，都係嗰句日本嘅包裝，佢冇個吸位。係啦，嗱，呢啲係好好示範。小朋友咧就總會嘥呢啲嘢嘅，所以咧有時咧佢哋咧叫佢食一支食唔足㗎啦，都一定。係啦，it is okay to make mistake。咁係咁樣咯，係咯。咁就搞啦，佢就會溶㗎噃，你隻手變咗綠色。咁樣咯，好靚嘅。我溶咗佢咯。係啦，暖嘅奶。拜拜。